介紹呢套書《大多嘢波羅蜜多經》。咁咧呢套書咧呢、這個版本好嘅版本係揚州啊，清朝揚州雞元黑經傳。咁咧就我哋今年咧三月份咧、那個青年文化節咧，喺、那個籌款過程裏面咧，所有贊助人嘅名咧就會刻喺個經後面。咁咧就澳門佛教中心協會啊，大家等出嚟睇最後一頁啦，就有啊係一個贊助人之一，係、啊、嘛？係琉璃贊助人嘅名喺度。咁今日第一套書嚟咧就係送俾法師，送俾圖書館嘅，係啦，就係、是、啊澳門啊唯一嘅贊助人就係法師啦。我俾大家睇先，原來咧係細冊嘅都係三十幾冊。嗰套書咧係自然靜院啊，黃昏法師當年咧即係設計天壇大佛嗰個比丘尼，當年我去加拿大之前咧，佢送咗套俾我，啊，跟住咁咧就我個版本咧而家係好稀有，所以我咧就發心重印。最早個版我版本係差唔多六十年前，香港啲諸身長老印，一直都冇再重印。咁而家咧我哋重印出嚟，就非常之好呢套啊！咁今日2018年，我哋咧嗰個活動咧，前清源論壇啦，到時又請法師過嚟主持。2018年咧，我哋一個，因為咧，我咪得啊，2018年咧，就我哋會舉行一個慈中青年論壇，同埋第二屆國際學術論壇。我哋第二屆、第一屆係2013年喺理工大學舉辦，有成50多個學者，全世界學者嚟開會。今次咧，我哋睇睇，我哋增加咗一個咧係青年論壇。咁咧就贊助人咧就會咧，就我哋會印咩咧？就會印《花言經》。個《花言經》係好嘅版本，係揚州一個叫做啊法語經眾香庵一個比丘尼嘅道場。啊，呢個經版非常之好，而且係有80卷本同埋40卷本。唐《花言經》有3個譯本，啊呢兩本呢兩本係經中之王，呢、這個就係波野嘅智慧，《花言經》係信願嘅，係嘛？信願法門嘅，咁咧波即係《花言經》咧就有30萬本，晉譯嘅晉朝譯嘅60卷本，唐朝嘅80卷本，跟住唐朝仲有個40卷本，主要就係入不思議解決本源品個40卷本，咁我而家仲有唐朝兩個。我揾到嘅版本竟然係都係同一個地方揚州，揚州當年黑工咧好好，連金陵黑經處好多嘢都揾揚州黑，揚州人啊嗰啲刀工好啊，咁啊揚州出啲刀啊剃刀都好出名嘅喎，咁所以咧就呢兩個版本合拼做一套120卷本，因為唐朝而家我哋普通年嘅花言經係80卷本咧，有後面有啲不足，後來再採再重新補譯另一個法師。十差難陀譯咗80卷本，後來一個波野三藏又係印度嚟嘅，就再譯40卷本。咁而家係歷史上第一次咧，我仲係合拼出一套一樣。嗱呢啲咧就好嘅線裝本咧，就係話線裝本好大，鹹水亦多。呢啲就用唔擺屋企，啊普通人屋企都擺到，因為都有屋企冇咁大嘅書房噶嘛。啊寺院就冇所謂啦，多都擺到啦。咁啊同大家講講。咁另外你哋有位？善信啊！嗰位朋友李楚橋係咪嚟噶？邊位李楚橋？未到，到咗講俾我聽啊！我俾咗收據佢啫。咁咧就今日開繼續同大家講咧呢、這個維識三數啊！上次講到邊啊？問問啦，黃醫生。係第12月。係啦，黃醫生幾多條數？第9行。第12頁，初阿賴耶識，初阿賴耶識，冇咗啦。上次就講咗前面第14句，由假説我法有種種相轉，係嘛？假嗱講咗啦，咁有啲第一上一次冇嚟聽嘅，我補翻講俾大家聽。彼衣識所變，此能變為身，為二熟思量及了別景色。呢度咧算係咧。一個段落係嘛？假我假法，
假説我法，即係話假我同埋假法。我哋平時講嗰啲我咧就係咩咧？就係個個唔同嘅姓名啊，啊，譬如張三、李四，係、啊、嘛？或者佛經裏面釋迦牟尼咁都話我噶，啊，一緣所生法，我説即時空。有意識見我，以音聲求我，呢、這個我咪釋迦牟尼咯。天上天下唯我獨尊，呢、這個釋迦牟尼。咁釋迦牟尼佛都話我喎，都講個我字喎。咁跟住佢又話喺經度話呢個舍利子啊，呢、這個目田蓮啊，目堅蓮啊，呢、這個衰菩提啊，咁啲羅漢就係我喎，係咪？呢、這個我咧就係、是、個人，唔同嘅個人，係嘛？咁底咧全部係假我，唔係真。呢、這個釋迦牟尼話雖然話只係我，佢唔係表示佢有真我，啊有個永恆不變嘅實體，係嘛？所以佢話。你以音聲求我，係嘛？係行邪道嘅。你追求嗰個三十五相八十種好嘅佛咧，嗰、那個唔係真正嘅佛，真理先係佛，係嘛？嗰、那個無形無相嘅法身嗰、那個先係佛，那個色身唔係真佛，係嘛？係假佛嚟嘅。呢、這個就假相應。咁佛都係尚且如此啦，我哋啲眾生張三李四更加係假㗎啦，係咪先？啊，咁所以一切佛經常講嘅，或者我哋平時講嘅嗰啲個每一個個人都係假嘅，唔係真實。咩叫假咧？假係相對於我呢個真情我。嗱、啊，這個、我咧係實我，實我要合乎三個定義，所以呢個我唔係一般嘅你我咁簡單。啊，你我哋大家都係假嘅啫。但係我哋眾生係執著我永恆不變嘅實我。呢、這個實我要合乎三個定義，我同大家温下書。一常主宰，合乎呢三個就係我啦。咁呢個就相當於基督教佢哋嘅靈魂啦，學印度婆羅門教嘅神我啦，或者咧中國道教所講嘅咩啊元神啦，元神係嘛？元神、元英啊，呢啲全部錯嘅，釋迦牟尼破嘅。啊！釋迦牟尼喺婆羅門教嘅環境裏面長大，佢精通婆羅門教所有經典，佢自細讀曬。但係佢唔接受婆羅門教，佢話婆羅門教唔合乎真理，因為婆羅門教認為有個好似靈魂咁嘅神我，都係錯嘅。你因為你以為有個永恆不變嘅我，叫張三，叫李四，叫悉達多，所以啊，嗰啲愚蠢嘅人就以為真係有嗰樣我。啊！釋迦太子就明白冇呢回事，咁執著呢個我咧就會產生貪嗔痴，因為你覺得有個永恆不變嘅實我咧，你為咗滿足呢個我，就會貪愛人哋激嬲咗你，或者侮辱你、批評你，你會憎恨啊！你為咗呢個滿足呢個我嘅情感情緒，你會不擇手段、不顧一切。盲目衝動，盲目衝動就叫痴。咁呢、這個所以呢個神我好、靈魂好、元神我呢、這個實我好、真我好咧，佢合乎三個定義：一就係唯一獨立嘅，獨立自存，佢唔需要依靠其他人，佢就好似個靈魂咁獨立嘅，好似個元素咁最後存在嘅，咁啊叫做唯一。佢唔需要眾緣和合嘅，唔需要其他因緣。第二永恆不變常，第三主宰，佢想點就點，佢想點樣就點樣嘅，就叫主宰。咁其實我哋咧係唔符合邊個定義，因為我哋知道眾生係五堆東西組成，叫做五蕴，蕴就堆。呢五堆東西咧就係、是、我哋講過好多次啦，講心經尤其是講過，一個係色物質，一個係感受啊。受想一個就是取像，將外界事物認識外界事物的力量啊，跟住咧就係一切嘅心理活動同埋了解別面嘅能力，識受想行識穩，呢五穩咧就係、是、組合而成嘅人個假我，五穩夾埋個假我，假嘅張三，假嘅李四，甚至假嘅舍利弗，假嘅目犍連，假嘅衰菩提，假嘅悉達多太子。等等，係嘛？咁呢個咧假我個人，咁一切法亦係假嘅。跟住我呢個咩叫法咧？拆咗佢。個法同大家講過啦，啊，拆到皮先。我未講完，假我假法啊嘛，好殘酷啊嘛。
就擦板咧，好考功夫，係嘛？你要知道導師講到邊度，你唔可以擦咗。嗱，呢個法咧有兩個定義，淺顯嘅講，一個就狹義嘅，一個就廣義嘅。廣義嘅就指一切事事物物，啊，一切事事物物就叫法，即係好似而家我哋講嘅東西，乜嘢東西？啊！呢啲筆係一個東西，呢套書係東西，呢、這個手機係東西，啊！呢、這個眼鏡係東西，哇！呢、這個暖水壺係東西，呢、這個毛巾係一樣東西，呢就叫事事物物，一件事情或者件物件，即係我成日講，好似英文嗰個 everything 個 thing 字，所有東西，啊、就係法，加埋就係法，所有嘢就係法，所以用廣東俗語講咧，更俗啲咧就係嘢。嗰啲嘢，你明啊？啊，手機呢樣嘢，書呢樣嘢，眼鏡呢樣嘢，暖杯呢樣嘢，都係法。合意嘅法咧，先係指佛法。合意嘅法啊，譬如佛法真三寶，呢、這個法咧係合意嘅。專咩叫合意咧？專指嘅，專門針對佛教內部用嘅，先係指佛法。如果係通俗嘅世間普遍嘅呢個法字咧，喺印度古代嚟講係就係事事物物，所以洪秀先生咧亦叫做物事。洪秀先生係湖北人嚟噶，啊，所以咧佢係國學大師啊，新儒學嘅大師，佢係唐君毅、牟中山嘅老師喎，啊，佢係跟歐陽景報學佛嘅，後來佢自創一套搞到新儒學出嚟，係嘛？咁佢有本書叫做《佛家名相通識》，好出名。都係字典咁嘅，咁呢本書咧，佢就講個法字解用物事，物事用現代語即係事物，係嘛？調翻轉啊，對於湖北人嗰啲北話啊講法，咁咧有明啦。所以假法即係一切事物物都係眾如和合，各種各樣嘅嘢，譬如呢套經書，係嘛？一個板，咁咧又有啲紙，咁有啲油墨，咁有人工。有人出錢去印，好多中原文先有呢套書出嚟。原來係線裝嘅最早嗰陣時，而家就變咗洋裝，好似聖經咁，好似大藏經咁啊。咁呢個過程係好多條件，好多因緣。咁再追溯到以前係原裝法師翻，佢最後尾個四年幾，我哋啱啱喺西安舉辦咗中國歷史上嗰個最大嗰個培訓營啊，原來工作人員有成80人。浩浩蕩蕩，我哋去咗大慈恩寺參觀，去咗參觀圓莊法師易經嘅地方，去咗清教寺西安參觀圓莊法師個墳墓，去咗玉華宮參觀圓莊法師當年譯600卷大藏波羅經嘅地方，佢圓寂嘅地方，係嘛？咁咧上咗4日半堂，我2日半，阿周太咧同阿圓班長有份參加，我用2日半時間講咗24個小時，哇！我連續2日每日講超過10個小時，用普通話講。其中有一日咧係企喺度9個鐘頭，我都唔知邊度俾我力量啊！佛菩薩俾我力量，我未試過講咁耐課。我可以企喺度講9個鐘頭。第二日咧就坐嘅時候多翻啲，因為講呢啲文字。咁我連續第一日咧講咗3個幾鐘4個鐘頭，咁連續加埋最少講24個小時。我諗我係嗰啲新人最高，咁我目前最高嘅紀錄啊！咁啊，但係大家學習情緒好高漲，好開心啊！嚟自全中國各地啊，有甘肅嘅，有四川嘅，有西安本身，有北京嘅，有深圳嘅，有廣州，好多好多人啊！馬來西亞都有，香港有位比丘尼演希法師，聖一大和尚嘅徒弟啊，以前寶蓮寺方丈聖一大和尚嘅徒弟，佢廣東話。啊！咁佢而家喺個佛教中學教書，佢都常聽。啊！咁我哋包食包住，啊就咧俾埋交通津貼，咁過嚟400蚊人民幣，搭火車夠曬啦。如果你學生，你坐飛機頭等都唔關我事啦。咁咧就如果國外嘅被馬來西亞嚟咗1000蚊人民幣交通費津貼，使咗我10幾萬，但係好開心，啊好有意義。咁明年咧，我哋3月1日會舉辦一個咧係廣東話版，係嘛？廣東話版咁啊，以青年人優先。咁如果有名額咧，就
其他人都可以，係嘛？我哋先係第一係年輕人先，係嘛？尤其在讀學生，所以你哋有啲屋企人啊、親人啊，讀緊書嘅人最好啊。大學啊，同有咩有興趣嚟聽嘅，連續上幾日，香港就冇咁多寺廟參觀㗎。咁我哋就主要係聽課嘅啫，係嘛？咁咧就可以歡迎佢嚟報名，係嘛？一樣包食包住，係嘛？同性住埋一齊，兩個男仔兩個女仔住埋一間房，梗係酒店㗎，揾間酒店最少都三四星級嘅，咁啊包食喺度啊。咁你自費嚟旁聽咧，咁就都可以考慮，係嘛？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即係話一切法都係假嘅，即係話冇一個永恆咁樣嘅實體。佢呢度叫大波影。你找不到，你拆一本書活足業揭，沒有一個單一的東西叫大波夜景，合埋叫大波夜景，是不是？是吧？那你看那個眼鏡，那個眼鏡哪一塊叫眼鏡？你用玻璃是不是眼鏡呢？那鏡框是不是眼鏡呢？那螺絲是不是眼鏡呢？合埋就叫眼鏡，是不是？外面的車，正如哪個居士，那個寶馬車過來，去碼頭接過來，係嘛？你接我嚟啊！呢、這個居士，咁佢嗰個車邊忽咗寶馬，係嘛？拆完佢冇個寶馬喺度，啊個引擎唔可以叫做寶馬，啊個四個轆唔可以叫寶馬，個殼唔可以叫寶馬，個梳化唔可以叫個玻璃唔可以叫寶馬，夾埋就係個房車，個牌子叫寶馬，個型號係寶馬幾多幾多咁樣，係嘛？咁所以所有東西咧都係一個假名。假名，即是我們假立的名目去形容它呢所有事物的形象和功用、啊、就和中國的天台宗就喜歡說這個了、啊、體相用唯識宗就簡單一點只是體用用個意相包含一個用途唯識宗就體用就夠了天台宗就多過體相用、啊、這個體就不存在相用的係嘛？每一樣嘢有佢上座，有佢功用、功能啊，功用啊，咁呢個功用，所以我哋好多人錯覺以為有上座有功用就代表佢有實體，我哋嘅錯覺就喺呢度啊！佛法釋迦牟尼佛之偉大就係佢講俾你聽，有上座有功用唔等於有實體，係嘛？中原和合形成呢啲上座功用，所以將佢實體不存在，咁所以呢個係假法。呢、这個你叫眼鏡，呢套經書啊，呢個叫亂糊，全部係假法，係假象，係嘛？你以為有個實體，其實唔係。咁、这個問題好嚴重喎、啊。你話知道有乜好處啊？知道梗係好處啦、啊。我哋嘅煩惱其實冚唪唥得。我哋認為一個真實嘅我，所以你要滿足呢個真實嘅我，就會產生咗呢個貪嗔痴。貪滿足唔到又有煩惱，滿足過程遇到障礙又會有煩恼。滿足得唔夠又會有煩惱，係咪先？你執著嗰啲事事物物係真實嘅，所以你就會去追求啲事。如果你知道佢唔真實，你心情會好啲。你知道佢真實，嗰啲名譽啊、地位啊、財富啊、甚至人啊，你都執著佢。咁嘅時候，你唔執著佢真實，你咪想得到佢咯，想永遠擁有佢咯，你咪煩惱，係嘛？就算你明白呢道理，唔能夠一下子放得下，點解咧？因為我哋人類嘅執著分兩個層次，一種叫分別我執，我嘅執著同埋分別法執呢樣嘢咧，分咩叫分別？即係我哋成日話分別心，分別心就係睇表面而產生嘅執著，由表面我哋睇到呢個暖壺同嗰個眼鏡係唔同，係咪先？咁你於是你以為有樣嘢真係叫暖水壺？眼鏡同嗰書又唔同，你話有樣嘢真係叫書，或者有樣嘢真係叫眼鏡。咁因為表面嘅分別，咁啊人就梗係啦，我叫張三，你叫李四，我個樣同你嘅樣唔同，係咪？或者我係男士，佢係女士，或者我戴眼鏡，佢唔戴眼鏡，或者我係中國人，佢係外國人。咁咁多分別，咁仲係有樣嘢睇到，因為表面嘅分別，你以為係真實。這個是最明顯的，那怎樣能夠破除呢？你要修一窩爭奇劫，你由初發菩提心開始，第一次發，什麼叫發菩提心啊？我在深圳講完，要真真正發，不是說那麼簡單，口講幾句眾生無邊誓願到煩惱無盡誓願到就叫發菩提心，你要認識到
啊，追求真理的重要，要講，要真的很狠切去上求佛道。啊，覺得而家好多人了解佛法啊，佛法太好太偉大啦，好多人有邪見啊，甚至信邪教啦，甚至追求世間嘅各種嘅慾望啊，啊唔了解佛法啊，你好痛心啲眾生唔了解佛法，係嘛？你覺得一定要明白真理先能夠幫助到啲人，幫助到其他人，幫助到眾生，係嘛？咁啲眾生點解會受苦呢？啊，好多眾生受苦啊，又戰爭啊，又災害啊，各種各樣，都係我哋嘅業啊，我哋做嘅行為感召翻嚟。啊，成日打打殺殺啊，好多疾病啊，好多天然災害啊，咁呢啲嘢全部係眾生嘅業，因為佢唔了解真理，佢做啲行為有偏差，所以感召咁多苦惱。咁我哋明白，好憐憫啲眾生，覺得佢哋好慘。因為他不了解真理，所以生醉生夢死，生老病死，糾纏不清、啊、真理實在太可貴，現在的人呢不讀佛經，不了解佛法、有邪知邪見，有這種這麼狠切的心，強烈到不得了，甚至想起都流眼淚、啊、很悲切的，這種才是真正發菩提心、啊、不是夠簡單單講幾句的發菩提心，有好狠切嘅發咗菩提心，所以經中話真係發菩提心嘅大地六種震動，大陸經中即係諸佛菩薩嘅大圓鏡智裏面都感應到你。你知佢所謂大地咩大地咧？就係、是、你嘅心啊，你嘅第八識就係個大地。所有嘅宇宙萬有都係你第八識阿賴耶識裏面嗰啲物質現象嘅種子，叫色法種子所呈現。第二，當你一發呢大菩提心嗰陣時候，你搞動你嘅第八識嘅種子，所有善嘅種子俾你激起發起嚟，不但諸佛菩薩感應咁定中感應到，你自己嗰啲好嘢嘅全部俾你搞起啊，好嘢全部俾你激動激發起嚟，咁你就會，如果你嘅心好純粹、好狠切，你就有好多善緣出現。遇到好多咩啊？良師益友啊，揾到個好嘅地方，有佛經聽嘅，我有佛法修學嘅，揾到啲好朋友介紹你啊，揾到啲好嘅師傅等等等等，好多嘢會跟住嚟陸續出現，係嘛？令到你樣樣嘢越嚟越順啊！咁呢個就係你真正發菩提心所產生嘅功德嘅後果，好緊要啊！咁你又真真正好狠切嘅發菩提心。嗰次一個阿僧祇劫，阿僧祇即係無量數、啊、一個無量劫，咁咧就佢達到初地啦。我哋好努力咁修啊，就係初地菩薩。初地菩薩咧就係入波野智啦，證到空性，證悟到空性。咁證悟到空性啊，就係叫初地，呢個就係真如空性啦。宇宙最究竟的真理，那你證到空性的時候呢，你那個分別我執和分別法執呢就永遠打低按了下去，不會再出現。為什麼呢？你又見親人，你是初地菩薩，看親任何事物你都不會看，因為它表面的不同樣而你執著它存在，很高的了。我們現在說了，譬如我今天說完給你聽，你又執著，是不是？你偶然會醒起，但大部分時間你仍然執著，因為你未見到嘛，你未體驗到空性嘛，你未體驗到呢樣嘢係真係唔實在，嗰、那個境界未到，所以你淨係語言文上知道，一下子好易忘記，係嘛？有人提起你會記得，我哋多讀佛經，你成日聽經，會成日分集，成日提醒你，你時時睇佛經會提醒你，會時時去重經念經會提醒你，但你一放低你就。係嘛？直到你係初地菩薩。咁啱啱最近咧，個學生北京學生個班長羅天璇，佢參加啲藏傳佛教嘅辯經，佢啊咁啊同人辯論起上嚟。咁啊藏傳佛教啲信徒就講起，佢話：誒初地菩薩都有煩惱，係初地菩薩有煩惱。點解咧？佢唔入定嗰陣時，佢一樣有煩惱。但係佢嘅煩惱咧係點咧？係驅身我執啊，係多身。多世以來的驅身我執和驅身佛執，就不是現在這一生看東西看錯東西，
佢群體唔會再睇錯嘢㗎。但係過去啊，無始以嚟無量生無量世嚟嗰啲習氣啊，慣咗係嘛？嗰啲壞習慣、嗰啲陋習，我哋叫習氣，嗰啲咁嘅種子功能咧，應然偶然會滲咗嚟，又話會影響佢。咁佢一樣起煩惱，但係佢好快醒覺。係嘛？個初地菩薩咧，即係唔會做太離譜嘅嘢，所以初地菩薩同小乘嘅初果聖人咧，佢唔會落沙漠。點解啊？因為佢唔會去殺人，佢唔會犯啲最嚴重嘅戒，嗰啲戒佢唔犯啊。因為佢個我，佢已經明白到我唔係真實嘅啦嘛，佢唔會為我去做壞事嘅，佢做唔到壞事，佢會起少少偶然起煩。但係佢啲煩惱係受佢控制，所以初地或者係小城嘅初果、大城嘅初地，永不落沙漠。所以兩站呢個立場嚟講咧，佢已經係不退轉嘅。有三種不退轉，我成日講。第一種咧係《花嚴經》裏面講嘅十信圓滿啦，十信圓滿，十信慧，好犀利嘅。唔好睇小十信慧，十信慧圓滿啦，已經一代宗師，一啲祖師啊，所以。五台山我夢參老和尚一百歲，佢話禪宗嘅人成日講明心見性啊，其實明心見性唔係見到空性，淨係十信慧圓滿啫，同初地仲差好遠好遠。嗱佢夠膽咁講，係咪？因為佢學嘅禪宗，佢就成日講《花嚴經》，佢五台山普就寺成日講長期講《花嚴經》，佢明白啊，使佢講得啱。所以十信慧圓滿即係話咧，對大乘佛法咧個信心強到冇嘢動搖到佢，個心好舒服、好舒暢，好似有啲人好似以為見得到啊，其實唔係，其實個心澄清到不得了，清淨到不得了，一絲一毫嘅佛法嘅疑惑都冇，呢個就十信。呢啲係天台中嘅智慧大師都係咁上下嘅，啊已經係祖師級嘅啦，要佢去到十信圓滿。啊！好堅定嘅做佛法，啊，宏法離身不遺餘力嘅啦，已經啊，咁你見道嘅我覺得，印度歷史上大乘佛教公認見過道嘅得兩個，呢個就係龍樹菩薩。龍樹菩薩叫咩啊？八宗共祖，大乘八宗全部要佢做始祖。第二個就無著菩薩，就係圓莊大師嘅祖師，係嘛？我哋唯識中嘅祖師，你話幾難啊？初地都唔係容易嘅事。啊，咁呢、這個，咁第二個不退轉咧，呢、這個就係叫信不退，信心不退啦。第二種不退咧，就係個慧不退就初地。你既然嗰個修行人都唔會落沙漠度啦，佢退極有限，你明唔明先？最怕佢落地獄嘅啫，所有罪業裏面殺業係最嚴重，其他都冇嚴重，殺得人多或者酷極兇殘嘅，佢落無間地獄。你哋好多人讀過《地藏經》啦。係咪先？無有間斷，哈哈！即係唔知幾多生幾多世都捱唔完。仲有喎，佢無間地獄出嚟之後，佢繼續捱嘅喎，係捱嗰啲好啲嘅地獄嘅啫喎，冇咁咩嘅喎。好啦，到有機會做翻人嗰度做低等人喎，我要先做動物先喎，都未必做翻人喎。屌啊！嗰個時間拖好長，所以所有嘅業裏面係殺業係最嚴重，係會令人落無間地獄。尤其殺咩啊？殺聖人。傷害你自己的父母親，傷害佛，傷害啲羅漢，嗰啲有道德對社會有貢獻嘅人，你去殺害佢，哇得了嘅！你殺害佢，你就令到好多人冇人救，冇人幫助，咁、那個罪業係最大，係嘛？咁所以咧，呢、這個就落無間地獄。所以你如果你初地菩薩，佢已經唔落地獄噶啦嘛，永不落地獄噶啦，叫咩啫？啊，小乘嘅戒律裏面話，嗰啲初果嘅聖人啊，佢行路嗰陣時啊。嗰啲蛇蟲鼠蟻嚟咗嘅四處，佢想踩死都冇機會，係嘛？如果你未到初果咧，你去試下去印度去熱帶地方，哇！我去馬爾代夫嗰啲螞蟻咁大隻，你佢行路好易踩死佢嘅，佢又睇唔到你喎，你又睇唔到佢咁大隻，一踩落去，係咪就踩死咗只㗎啦？所以點解要結下安居啊？以前印度釋迦牟尼時代就係到夏天三個月喺寺院度啊。第一雨水多，容易有傳染病。啲出家人喺度去行乞討飯啊，好容易得病，唔方便，係嘛？住喺山郊野嶺墳場度，亦都好唔方便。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